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去中環 BMQ 原創方行一個玩嘢祭2026年。咁去買飛先，成人20蚊，小朋友唔使錢。有咁多嘅攤檔，一齊入去啊！入到去就見到勁大間快餐店啊！今次嘅主題咧就係快餐店，有勁多嘢喺入邊啊！你睇下，真係有個位俾大家坐喺度，擺你心愛嘅玩具，擺喺度影相。呢度仲有唔同嘅畫、衫同埋公仔，價錢就喺呢度啦。手快有手慢冇，好快就俾人買晒啦。有幾隻限定版嘅公仔喺度，仲有啲杯、鎖匙扣同埋啲衫。嚟到呢度記得喺度影相，係唔使錢㗎。睇完呢間主題快餐店，我哋一齊睇下唔同嘅攤檔啦。用我嘅視覺一齊快速望下有啲咩正嘅玩具。嚟啦，我哋一齊行啦。玩嘢祭有玩具買，仲有嘢食買添。呢度仲有得玩遊戲，30秒內念急口令，仲有薯條送。一齊玩呢個急口令啦！嚟玩嘢祭嘆翻3餐，滿足貪玩慾望，好簡單。設計師玩具潮玩新潮，由朝到晚一齊圍玩膠啦！贏咗啦，就有依包薯條。如果你買嘢100蚊都有依個薯條㗎。玩完急口令就揾我哋嘅朋友一齊支持下香港嘅設計師，買下佢哋嘅靚玩具啦！我嘅朋友佢哋 IG 就喺左上角。現場環境真係超一流啊！一定要去。喺呢度咧，仲有得玩個黏土教學添啊，可以整唔同嘅嘢食。而我就整披薩啊！大家覺得整得靚唔靚呢？可以做鎖匙扣㗎。今次嘅玩嘢祭時間就係19至到21號，快啲去啊！今條片嚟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去其他地方。Goodbye。